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西貢阿龍呢個頻道。今日介紹一個清水灣啦，有屋苑管理啦，比較少有㗎。咁咧，同埋佢係有個無敵海景啦。嗱，呢度有個細房仔啦。咁佢係兩房嘅設計，尺數咧就去680幾尺嘅，建築800幾尺。咁啊，好靚裝修啦，同埋好靚海景啦。租金37000，超靚景。呢度差唔多向正東咁滯，望到最靚嘅景呢度。呢個有屋苑管理啦，售價咧1380。呢個係主人套房啦，亦都係望到咁靚嘅景。咪睇下洗手間，其實設備齊全晒嘅啦，隨時住得。呢度坐喺度就望晒全海嘅啦，超靚。37000蚊租，或者係1380萬。有晒焗爐啦，明火煮食啦，有埋車位啦。呢度廚房都有埋冷氣啦。多謝收看呢個頻道，想睇樓就揾我啦。多謝晒。